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次就介紹細個收藏嘅巴士玩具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微影嘅，仲有其他嘅。咁就介紹咗呢一堆，陣間再介紹另外一啲啦。咁首先就係介紹呢一架啦。咁呢架就係 E500MMCA，咁車牌係 SW4184啦。咁佢行就係 E36A 去呢個東涌順東，跟住呢個富豪 B9TF 就係 P2Z8904，跟住101去呢個觀塘裕民坊。係喎，唔記得咗咧，俾車身嗰啲俾你睇啊，就係咁啦。係啊。咁好啦，咁都睇下先。咁呢個80週年嘅，因為之前係未到90週年啦。睇下車底。咁下一架就水晶巴士啦。呢架車其實望落去個鏡頭啊，或者肉眼睇都幾閃下嘅。咁車牌係 GE8888，對唔到添。咁樣放大睇。OK。跟住呢架中電巴士啊，車牌 TW3941，但係唔知點解上面就冇印到中電牌。車就係咁。後面都冇嘅，但係中電牌都冇。咁呢一個就呢兩架車我整花花地啊。咁跟住呢一個就係5A 去啟德啟晴邨啦。呢架好似係唔係好睇得清楚個編號。跟住佢嘅車牌係 WM83881。咁呢度就係咁多微影嘅巴士，咁我哋就入房睇下其他嘅巴士啦。好啦，呢一度呢就係呢我設計嘅城市啦。咁呢度就有架 ATE 啦，跟住就係行112嘅。咁跟住呢啲呢其他嗰啲普通車，咁係我設計嘅，跟住仲有架地鐵啊，但係唔係整得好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呢一度仲有架爆咗胎嘅愉景灣巴士啦，跟住下面就係好多啲大車啊。咁呢一度仲有巴士嘅，但係個倒後鏡甩咗啦。咁呢一架就係 E48啦，行15號嘅。呢一架車嘅牌子就好奇怪啦，但係佢個樣就似富豪奧林比安。你睇下個編號都唔係好啱，對一對焦先。咁算啦，聽就講 VA66。咁呢一架就係嗰架特件車，但係上面爛爛地嘅，咁我唔介紹啦。咁就呢一啲就係模型啦，巴士模型啦，得一架嘅啫。咁呢一個仲有架中巴啦，跟呢架8號嚟嘅，去柴灣。咁呢一架就仲有架港鐵巴士啦，咁都係模型嚟嘅，擺設嘅，普通啦，跟住好多層嘅。之前有個位呢係擺嘢，但係而家拆除咗啦。呢度咁多架車底啦。好啦，我哋係時候擺返上去啦。呢架綠雲擺喺呢一度。
B8L 嚟到 B9TL 好逼啊！A95中電巴士應該安文5嘅 MMC 擺喺度，不過應該唔夠位，等我處理一下先。咁大約就處理到咁咯。呢度仲有架咁樣，而家都唔會買嗰啲咩玩具嘅，冇乜興趣，都係出街影下啲特件巴士啊嗰啲啊。咁好啦，咁呢條片呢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希望大家就畀個 like 啦，同訂閱我哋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